預備，roll。監獄瘋人所錄嘅一。Action！老公。我。Q 嘢啊！咩事啊，導演？點解你唔講對白？講咗。幾時啊？頭先我眼神已經交代晒一切㗎啦，我講多咗一句。講咩啫？導演你聽我講啊！而家做演員唔使話咩對白講清楚嘅，最緊要咧就係用眼神交代一切就得㗎啦。咁你眼定定叫啲觀眾知你講乜咩？你知唔知講咩？粗口啦！而家啲觀眾好聰明㗎啦。咁好啦，咁你眼定定，用你嘅眼神唔准出聲，同人度5嚿出嚟，睇人騷唔騷你？有難度啊？試下。導演眼燈得唔得啊？喂，朋友。3嚿水啫喎。得。